Hello，各位街坊大家好啊！Kiki 而家睇呢套別墅咧，就喺珠海北嘅，喺呢度翻廣州大橋咧就半個鐘嘅啫，總價105萬起就可以攞低我呢一套江景別墅啦。無論度假養老、投資都非常適合性價比嘅一個別墅嚟嘅。呢邊有前門嘅花園啦，加埋呢邊有個側邊嘅大花園，平時種花養狗或者喺呢邊 BB 超模整翻個泳池都冇問題啦。再睇睇呢一邊，睇翻個景觀係咪好靚啊？呢邊就係西江河嚟噶啊！咁你休閒嘅時候出嚟呢邊釣魚啊，中意釣魚嘅街坊係咪好舒服啊？包括平時嘅周末啦，或者假期啊，都非常之多家長帶小朋友過嚟呢邊露營噶吓，環境都係比較靚嘅。咁過到嚟呢邊一入嚟咧，就係我哋一個大客廳嚟噶，採光好猛噶。過到嚟呢邊就係飯廳嚟噶啦，呢個面積咧係168平方，一共上下有4層嘅。咁每一樓咧係可以泊車嘅。呢邊就做咗個 L 類型嘅廚房啦。嗱，咁我哋過到嚟呢邊就係一個入門嘅啦吓。咁呢邊做翻一個乾濕分離嘅衛生間，呢邊就上翻2樓同埋3樓啦。其實咧呢個位置都可以裝翻一部 lift 嘅。咁呢度就落翻負1樓噶啦。呢個別墅區咧，咁佢生活配套亦都係比較方便嘅。我哋行路出去咧就有街市，包括我哋1+1超市啦。平時嘅行街食飯睇戲咧一應俱全噶。周邊咧人流都係比較旺嘅，無論係度假養老都係非常之適合噶。總價105萬起就可以攞低嘅江景別墅啦。感興趣嘅話，WhatsApp Kiki 帶你過嚟實地了解下。咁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